好啊，帶大家睇下咧，我哋簡一嘅專區係好 Andrew 啊，係我哋而家咧好似去睇緊一個藝術嘅畫廊咁樣。哦，係啊，我忍唔住手望住。係啦，好似入咗畫廊咁。係呢一個嘅畫面咧，係原來係簡一瓷磚嚟㗎。係啊係啊。點解簡一咁犀利嘅可以？係咪你俾幅相佢做唔做出嚟？定係技術性係做得到嘅？係啊係技術性係，不過當然你要個顏色啊各方面啊，係個層次咁，亦都喺佢哋個設計度。呢件都搞咗好耐，因為實際上你要個過渡得好好咯，咁個效果都做得好靚。係啊，係啊，呢隻瓷磚咧，係我做過一個叫做匯景閣。啱。咁好彩佢個廁所都有翻咁上下大咧，又好大。鋪出嚟好靚，係好靚咧。跟住個客咧急不及待，之後 call 我哋，哇，Gary好靚嗰隻瓷磚，好中意，最開心，好開心，係最開心冇錯。最開心。我哋都真係除咗自己開心中意之外，呢要客人開心中意先。啱。係啊，呢個磚好靚。啱。你哋成個設計做得好好。係啊，呢個做得好。係啦，咁啊亦都好多謝 Andrew 咧嚇，好有心思咁幫我哋編排好晒咧，點樣俾客人睇簡一，仲要係一眼就可以睇到叫做大部分啦嚇。Andrew 啊，想問下咧，呢個展示嘅效果咧，係咪有特別嘅原因，定係有咩玄機嘅咧？好問題，係啊，其實簡一啲產品嚟講咧，由開始設計啦，磚啦，佢哋都係即係用雲石嘅心態去做嘅。係。咁包括連展示效果都係。咁其實而家我哋呢個方法展示咧，就係你如果假設係真係揾啲靚嘅石鋪咧，其實佢啲石就咁樣擺咯。咁等大家去睇到，因為你有時太細塊你比較唔到，咁就咁樣睇。咁所以我用石嘅方法去展示嘅磚。係啦，深啲係點啊？深一個 grade 就咁樣啦。當然都係。係啦，依個搭配依個，哇無敵啦，係。係啦，亦都大家去比較到咯。OK， 好。我哋好強調就係咧，因為我哋地方真係冇內地簡一嘅展廳幾千尺咁大啦嚇，所以我哋要精品啲。係啱。同埋呢度都得意啲，呢度咧有少少翻去頭先所講咧，就係細件啲嘅畫面啊，但係就可以一次過睇多啲嘅數量啊咁樣啦。咁同埋咧簡一最難得就係咩咧？佢有能力啦，佢幾乎所有磚佢都鋪過晒出嚟，咁啊有埋張相，讓客人感受到咧鋪起嘅效果係點樣樣啊咁。我哋咧就好有系統咧去展示簡一嘅瓷磚嘅，咁呢大家見到咩嘢咧？因為而家年青人中意灰色啊嚇，咁呢度咧就係由淺至深嘅灰色，係啦，再深啲同埋雲石紋多啲嘅灰色效果，係啦。呢個瓷磚好激動喎，係你講呢個瓷磚其實我都做好多嘅，係好多客開始就話哇呢個顏色，咁但係我哋攞翻個真紋石俾佢睇咧，哇原來放得咁似嘅。其實睇如果用簡一嘅磚咧，用磚嘅睇咧係嘥咗嘅磚，你係要當去石材個公司睇緊石材，你感受到原來呢啲就係所有嘅即係嗰啲紋嚟，係啊，好靚好靚。因為個客人咧，我哋好中意，佢唔知道天然紋石會有啲咁嘅色嘅咩？啱。我話係啊，俾個實物你睇就見到咁樣嘅，係啊。好嗱，呢個白底灰紋咧，我哋點解上大版咧叫做？就係因為佢個白底灰紋嘅呈現方式同頭先嗰4隻唔同，或者同出邊嘅白底灰紋就唔同，係啦。咁呢個我又覺得幾欣賞。咁啊，呢個亦都係有個天然紋石照模仿出嚟嘅，係啦。OK， 好啦 ，Andrew 講啲瓷磚古仔嚟知。呢個瓷磚咧有古仔嘅，點解有古仔咧？做工程咧，我哋公司嘅系統咧就係規定1個星期影現場嘅2輯相俾客人睇，即係咧鋪完嗰個廚房咧，起碼喺嗰啲嘅相裏邊咧17、18輯，客人望到㗎啦。聽到。但係個客咧又冇出聲喎。咁最有趣係咩咧？最有趣就係咧裝完櫥櫃咧，咁個客咧就話：阿趙啊，呢隻瓷磚好似幾花喎。係。我頂唔住喎，不如拆咗佢啊！咁大件事，哇咁大件事，哇好貴喎，咁唔緊要嚇，客又好似好即係嚇嘅諗法係啦，咁佢又話願意俾錢，我咪報咗個價俾佢，不過可能真係太貴啦，咁最後佢都冇做。好啦，直至到乜嘢咧？我哋公司有另一個畫面係咩咧？就係清潔當日，我咧一定會去現場，就去睇下我嘅作品啦，咁啊同埋同客人打聲招呼啦。咁嗰個客人咧，我本來邀請佢4點半到咧，佢就唔知1點都未夠就到咗啦。好啦，咁有個咩情況咧？因為佢又冇介紹佢自己係老闆㗎，咁我哋現場咧就有10個8個清潔姐姐，咁好大，所以好多清潔姐姐。每一個姐姐咧行入個廚房，覺得哇好靚呢個廚房，未見過咁靚喎咁樣。嗱，真心啦，我哋冇同姐姐夾咩口供嘅，而係個姐姐佢專門做裝修清潔㗎嘛，見好多，唔知見幾多靚嘢啦，但係個個都忍唔住好靚。最後咧到我出現嘅時候咧，
個客好開心啊！阿趙好靚，好真冇擦啫咁樣。呢個古仔真事咁樣。我諗呢啲嘅情況咧就係咩咧？啲人用磚嘅心態睇磚咧，其實就有一個情況。你嗰個石去望呢件磚，好靚嘅石，好貴嘅石，就係國內頭先講緊話，國內啲人嚟搶就係搶呢啲石咯。係。所以而家所有客揀呢個咧，我繼續推介嘅，因為都其實真係幾靚。呢頁咧介紹咩咧？呢頁介紹咧就係去仿一啲嘅屋仔咧，好中意用啲麻石，佢就仿呢個麻石嘅效果。咁啊仿得好真之餘咧，佢可以做到咧，好似我哋一啲叫木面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就真係好真呢個啊。咁如果呢一個同真嘅雲石比咧，因為佢靚得滯咧，咁所以咧就分別到。好啦，簡一嘅瓷磚咧，佢點解刻意做呢啲嘅仿石咧？因為真心嗰句咧，其實呢啲屋仔咧，外牆係用天然石嘅話咧，其實好慘嘅。因為咧日曬雨淋啊，加埋呢啲其實天然石係會索水漬嘅。時間內嗰啲水漬咧，真係好攪搞。咁但係簡一就可以幫佢解決晒啦，日久如新或者叫永久都咁新係咪？係啦，冇一款簡一嘅特色，拼花係係啊，現場嘅效果應該仲靚。觀眾大家上嚟感受下。好，歡迎咧各位觀眾咧就上嚟我哋灣仔駱克道369號至家中心2樓睇睇我哋簡一專居嘅瓷磚嘅震撼啦。好，thank you，多謝，一定要嚟，多謝。